唔好咁啦，去啦，影啦。唔影啊，影鬼影馬，影嚟獻世啊！要食你就快啲食啦，坐耐啲就中暑啊！唔好咁啦，老爺。冇錢咧，唔好學人哋擺酒，喺天棚擺酒簡直離晒大譜嘅。我都唔知要點樣教你，你一世人做咩有好好睇睇噶？你條僆嚟噶，你條僆結婚你搞到而家咁寒酸。大佬啊，我唔想搞得風風光光咩？不過而家冇偏財入，你想我點啫？咁多嘢講，屎忽鬼！你講咩你啊？我講咩啊？我話你屎忽鬼啊！冇翅你食啊？冇鮑魚你食啊？啊，係冇冷氣啫嘛！咁多嘢講做咩啊？照我話事啊，你係食齋鮑魚噶咋？唔係你個女婿話你中意食煎鮑魚，我會俾你食。早知你係咁老土啊！食鮑魚食屎啊你！死仔梗係未死過啊！搵嘢掟我啊！你阻住我啦！等我打死！係咪想玩嘢先？大佬，唔好咁啦，大佬，想玩嘢係嘛？啊！喂，仔啊！你而家想點啊你啊？行開啊！老婆咩而家？吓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唔好出聲啊！唔出聲啊！坐低啊！玩嘢啊嘛！行開啊！死靚！坐低，坐低啊！